大佬，我哋響呢度。阿叔，我哋上呢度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歡迎光臨。今日我哋有上等龍井茶，仲有精緻嘅點心。店小二，俾我3碗雲吞麵加叉燒，要唔要加咖喱雞？呢杯茶好香，甘香回甘。係啊，而且環境咁清幽，飲茶最啱，真係頂級享受嚟嘅。再飲一杯啦，特朗普，你睇對面有條女，係咪啊？真係，你快啲睇啊！哇，真係喎！